喺澳洲成日啲人都話，只要努力工作，交足養老金，我哋退休生活就會無憂無慮㗎啦。但係現實係咪咁呢？根據澳洲超級基金協會 ASFA 2025年嘅最新退休標準，如果一對夫婦想過一啲好舒適嘅退休生活呢，每年原來需要大概75,319蚊澳紙㗎。但係澳洲人65去到69歲退休嘅時候，佢哋喺 Super 裏面嘅錢係遠遠都唔夠應付退休生活嘅開支㗎。平均澳洲嘅男人喺 Super 嗰度就係得43萬，女嘅呢就係得38萬。咁呢個落差好大喎。亦都係我哋澳洲今日中年人心目中所諗嘅嘢嚟㗎，大家都好驚啊，就係驚退休嘅時候唔夠錢使啊。有一個症狀叫做 retirement anxiety 退休焦慮啊，已經唔係再係一個口號嚟㗎啦，而係一個好真實嘅社會問題嚟㗎。其實好多客戶揾我諮詢都係問同一樣嘢㗎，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嚟㗎。佢哋話 Alison 除咗 Super 之外，仲有啲咩方法可以為自己退休鋪路啊？我哋點樣先可以確保我哋退休之後唔使係咁喺度驚澳洲物價上升，我哋嘅荷包嘅錢越嚟越唔值錢啊？應該點樣先可以確保我哋嘅生活質素呢？我哋今日唔會空講理論㗎，我哋會用2個客戶嘅案例去一步一步咁樣幫大家計清楚點樣可以透過房地產嘅投資去建立一個可以對抗通脹並且創造出今日10萬澳紙相同購買力嘅被動投資組合。可能你話10萬蚊喎，聽起嚟好似好多咁樣，20年後通脹啊都唔止啦，10萬蚊邊夠使㗎？大家講得啱嘅，我哋講緊呢10萬蚊係今日嘅物價嚟嘅啫。但係當我哋計幾多錢先夠退休嘅時候，我哋就要睇一睇 RBA 澳洲儲備銀行嘅數據啦。喺過去嗰10年，澳洲嘅平均通脹率大概喺2.5去到3% 之間徘徊㗎。咁保守起計啦，我哋都會用3% 嘅平均通脹率嚟做未來嘅規劃㗎。計多好過計少啊嘛。咁你計多咗，又可以去旅行啊，請孫仔孫女食飯啊，同埋享受真正人生嘅下半場啊。起碼唔使日日為通脹啊、帳單貴咗啊而發愁啊。咁好啦，即係代表咩呢？假設你12年之後退休，我哋要維持好似今日10萬蚊一年嘅生活水平啦。我哋其實計翻3% 通脹之後呢，即係等於每年其實係要14.2萬澳紙嘅喎。咁假設你20年之後退休呢，咁你就需要18萬澳紙先至係有同樣嘅購買力啦。